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咁今日呢條影片咧，亦都係想嚟追擊何馬啦，就喺康文署嗰度大鬧康文署，亦都係俾康文署趕，然之後又搞到報警啊，又話人哋偷手機啊。咁之後啦，散咗 band 之後，阿門啦就翻到屋企啦，就拍咗一條影片。咁呢條影片嘅大致內容啦，就覺得何馬啦，可能啦就有不良之心啦，就想害佢啦，報佢嘅地址出嚟啦，所以啦就重複咁喺現場啦就講，叫阿門哥可唔可以去你屋企直播啊？大家觀眾亦都知道，當其時咧佢俾康文署趕嘅時候咧，亦都係重複咁嘅問咗2次阿門啦，可唔可以去佢屋企做直播？咁阿門當其時嘅反應啦就好醒目啦。咁阿門啦的確都唔係一個冇頭腦嘅人啊嚇。雖然啦就話佢揸白卡啦，其實佢嘅反應啦亦都係有啲學識。咁佢當其時俾嘅反應就係唔回應，亦都冇話可以定唔可以。咁何馬啦，結果就冇再追問落去，結果啦就俾康文署就趕走咗啦。咁今日啦就唔係講翻嗰日嗰件事啦，就要報道。咁自從阿門嗰條片啦，將何馬嘅聲帶啦，就 WhatsApp 嘅聲帶啦，就喺佢個網台嗰度發播咗出嚟之後，琴日啦就成個 YouTube 界都講佢同阿門究竟兩個係咪反咗面啦？呢兩個所謂嘅二五團隊啦，係咪真係反咗面啦？定係喺度炒作博流量啦？咁本人啦，琴日就冇出嚟做報導，我咧係唔可以報導，亦都唔係唔得閒，我就想睇下何馬啦，會出嚟做直播嘅時候有啲咩回應啦，咁然之後先拍條片同大家分析啦。咁正式講佢之前啦，大家就記得幫我呢條影片 click 個 like、分享、留言，然之後將我呢條影片發放出去啊。咁就正式開始我今日要追擊何馬嘅話題啦嚇。何馬啦就俾阿門啦翻到屋企之後，就可能啦自己就思考咗。點解嗰日喺北區公園又會俾人追擊？咁何馬你又會重複咁喺酒樓又講一次，喺呢個北區公園拍攝緊嘅時候俾人趕，又要講多一次去我阿門屋企做直播。你究竟呢係咪同啲乜嘢人啦？有啲咩關係想暴露我住址啦？咁阿門嘅疑心啦，究竟係啱定唔啱啦？定係太過敏感啦？咁我作為一個香港人啦，我就覺得其實佢呢個反應咧係幾正常嘅。咁佢哋兩個嘅關係其實就未至於去到朋友嚟形容啦，只不過係喺度互相利用緊。一個互相利用又唔係朋友，又唔係親人。我相信大家香港人都唔係立亂就係將自己屋企嘅地址啊，甚至乎話帶一個咁陌生嘅人翻屋企嘅，個人都對自己屋企嘅住所係極度之保護得好，唔係立亂就話俾你聽啊，冇翻咁上下關係。咁阿門呢個所謂嘅反應啦，我覺得佢就冇咩問題，亦都係佢對何馬呢個疑心會唔會太重啦？咁大家就聽下。咁佢當其時係點樣同何馬嘅關係，搞到成個 YouTube 界啦都出嚟報導佢，研究佢兩個究竟係唔係反面啦？咁大家我而家啦就將何馬嗰晚啦對阿門嘅聲帶啦播一次俾大家聽啊嚇！可以懷疑我，又同阿彭芳芳一齊，又乜，又成日喺你屋企做個直播，又話爆你地址啊！我以為你私人租嗰啲屋就方便咗，
做直播啫。以為你鄉村。我以為你話成日想同我哋一齊做直播，想帶動你嘅流量，我係希望幫到你啫。除非你起懷疑我喎，你咩意思啊？阿平同我講喎，你做朋友你唔真心唔信任，有咩好做啫？我所有忠粉以為你係一個正義明理嘅人啊，大仁大義嘅人，我幾多忠粉支持你啊？知唔知啊？你咁樣我人光明磊落一生，你咁樣都懷疑得到嘅啊？我又係咁樣俾你利用咗又算啦，係咪咁啊？你係咪同嗰啲小人同嗰啲衰人有咩區別啊？河馬啦就話阿門我俾你利用咗就算啦，你同嗰啲衰人有咩區別啊？啊，不停咁啦就喺度吠阿門啦。你懷疑我同我蒲峰峰一伙，你有冇搞錯啊？你係咪食錯藥啊？我啲忠粉以為你係一個深明大義嘅人，以為你係一個正義嘅人就以為你係真心幫助我嘅人，就我嗰啲忠粉都好支持你嘅，估唔到你同嗰啲人小人啊衰人啊有咩區別先啊？阿門哥，點解你會可能懷疑我呢啲嘢㗎？嗱，何太，我懷疑係有根有據，但係如果你係冇做嘅，你可以同我解釋㗎嘛，你唔需要惡言相向啊，係咪？嗱，因為咧好可疑㗎，因為你突然間食完飯你就話上我屋企嗰度做直播咧，因為我事先係冇同你傾過㗎。如果你係事先同我商量過咧，都還可以係咪？咁咪難免令我懷疑嘅，因為我拒絕咗你上我屋企啦。咁你哋其實準備搭車走噶啦嘛。跟住你又話去北區公園嗰度直播，咁我嗰陣時都話啦，喂，落雨絲濕，你去北區公園，咁咪盞搞到周身濕晒，又拎住咁多嘢，係咪？咁你都係堅持要去北區公園咧？我係即係難免你會令我懷疑㗎，你一路係想即係同我咧係即係喺唔同嘅地方直播咧，我係會懷疑㗎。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嘅，咁我同你講聲對唔住咯，好嗎？原來你人都係咁低智能嘅，算數啦。佢竟然話阿門，原來你個人都係咁低賤嘅，所以呢個河馬啦，反轉豬肚就係屎啦，講嘢就毫不留餘地啦。我唔接受你嘅道歉算啦，我情願冇人幫我開盈利，我情願唔賺錢，我都唔需要你咁呢種朋友，太令我失望啦！你講呢啲嘢太令人失望啦，又係你。希望同我哋一齊做直播乜柒，希望我哋帶動你嘅流量。我人好心得滯，你果然係作死。你同嗰啲小人有咩區別呢？你咁樣嚟利用我，我好到為你哋着想，你當我係傻婆？你呢啲算咩呀？我乜都未準備好，你就去拍我都冇話你半句，人哋啲黑網台話你搶晒我啲流量，我有冇話過你半句啊？有冇懷疑你半句啊？既然我咁好個心對待你哋咁，你可以用呢啲心懷疑我？得噶啦，我會照直同我啲所有忠粉公佈噶啦，你就係咁樣嘅嚟對待我嘅。我都睇錯咗你啊！你仲記唔記得啊？你仲話一齊教我唱歌練歌，我話你有冇廣告啊？咁喺邊度有咁適合嘅地方啊？我叫你翻個陽光啊，一齊練歌啊，都試過叫你啊，叫你喺我屋企
企過年啦，我幾熱情啊，對待你幾好啊！哇，我問聲可唔可以你屋企直播又俾你壞事？你咁樣做人，你同嗰個蘇子欣有咩區別啊？都係小人一個。我點解咁憎嗰個蘇子欣嗰個廢柴個廢西啊？佢又咪係一樣咁賤格懷疑我呢個嗰個乜打乜棚啊？你知唔知我幾爭氣啊？嗱，佢嘅留言咧就播完啦嚇，咁大家聽到佢點講嘢啦，係咪？嗱，無論你過去幫佢講咗幾多説話，做咗幾多嘢都好啦，因為你嘅舉動係令我懷疑，而如果你冇做咧，你係唔需要咁嬲嘅。啊，當然啊，呢個即係顯示咗我咧係對人有懷疑啊，即係如果佢冇做，咁我咁樣懷疑佢當然係唔高興嘅，係咪？咁但係你就唔需要講嘢講到咁樣嘅嚇，又話咩賤啊，又呢樣嗰樣啊，似乎佢係唔得罪得嘅。嗱，我唔會加入其他黑網台去攻擊阿河馬嘅，同埋可伯啊，阿可伯都係對人好好啊，好有力。咁啦，大致上阿門將阿河馬同佢嘅錄音啦就播晒出嚟。咁佢阿門呢條影片啦，大致上佢因為佢做緊直播嘅時候，河馬就不停咁 WhatsApp 佢啦。咁佢呢條影片啦，大概就做咗2個幾鐘頭直播。之後嗰啲廢噏嗰啲嘢啦，我就唔講。咁佢之後啦就同仲有講多幾句嘅，就係同河馬喺度對稱咁話。其實啦，我都冇爭你何太，你不停咁啦，就係話我即係揾你着數啊！我係幫你嘅咋，俾流量你啊！然之後啦，你係咁樣對我啊！即係覺得阿門啦，就係揾佢着數啦。咁阿門啦就回應咗2句啦，就值得幾搞笑下嘅，就用錢嚟衡量翻2個人之間嗰個所謂嘅朋友啊，其實佢哋從頭到尾啦都係互相利用啦，呢2條木嘴就係各有所圖啦。一個就係想用佢開盈利，因為佢根本開唔到盈利；一個咧當其時咧就係即使個台開咗盈利，經歷咗年幾先嗰個台先開到盈利，但係咧完全都冇流量，亦都冇粉絲。嗰陣時咧佢就得幾百個、300-400個訂閱嘅啫。咁咧佢就利用河馬上嚟做烽煙，然之後咧就多啲上嚟佢個台嗰度做下講下嘢，就吸一啲流量。的確河馬上咗去佢嗰度做烽煙之後，佢啲條片啦就去到幾千 view、過萬 view 啦、萬幾 view 都有啦。咁河馬個流量啦就一路以嚟的確去到每一個轉播佢或者係播佢嘅網台都係大台都有講嘅。唔講河馬嘅成個台嘅 view 數同講河馬嘅片啦係分別好大嘅。就算你講一啲好大嘅新聞，甚至乎講特朗普啊同講河馬，分別個 view 數都好大嘅。咁我係一個細嘅網台，我亦都唔係出好多片，咁我就唔去評價啦。咁呢啲咧，我講出嚟嘅説話咧，亦都係一啲網台複述翻出嚟嘅。咁啦，大致上阿門啦呢條片啦，一播咗出街之後，咁琴日啦就成個 YouTube 界啦就好多網台啊網民啊都喺下邊留言，甚至乎有啲網台啦就出2-3條片，就喺度研究緊呢2條木嘴係真反面定係喺度博流量，又係一個劇本啦。咁本人琴日啦就冇拍片，我就想等到阿河馬一定會出嚟做直播，依佢呢個人嘅性格啦，就一定會出嚟反擊阿門啦。如果係
呢件事係真嘅話，佢呢個人啦，第一冇學識，第二啦嗰啲性格啦就係不知所謂啦嚇，覺得自己啦乜嘢都係啱晒，從來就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啦。一個三觀不正冇道德嘅人，又點覺得自己會有錯？又點會去檢討下自己究竟講呢啲嘢有對人哋有冇影響？人哋對你有一個咁嘅猜疑，亦都有思考係啱定唔啱？佢係絕對唔會嘅嚇，係一個絕對係一個文盲兼夾，係毫無道德嘅一種人嚟嘅。佢為咗自己嘅利益咧，就從來都唔會諗對方為人哋着想啊，就絕對佢就冇呢種思想觀念嘅一個大三婆啊，一個鄉下婆啦。咁啦，結果佢琴日就7點鐘就出嚟做直播，咁我就聽咗佢呢條影片之後，先拍呢條片嘅。咁大家就睇下佢一出嚟直播就點樣鬧阿門啊嘛，就狂將阿門咧就數臭咗10幾分鐘。咁呢條聲帶啦，我又播俾大家聽啊嚇。Hello， 各位好。大家好，食飯未？我哋又見面啦！一開波啦，又係廢幾句啦，兩個咧就用錄屏嘅方式喺條街度啦。咁佢嘅畫面咧就極度之難睇，因為佢學人哋用錄屏，嗰個錄屏啦又做得唔好啦。唔係大陸喎。你唔除口罩？係啊，就今晚我就講下呢個門啊嚇，佢真係好大吧。本身呢，佢頭一餐係佢請，我都爭住埋單，但係俾佢搶贏咗，咁我即係佢埋咗單，咁嗰餐就話1100蚊啊，定係1200蚊？咁呢，本來大家做朋友係。你請我一餐，我請你一餐咁啊嘛，除非都食到第3餐就完結啦，就終結咗啦。本來佢第一餐佢請嘛，第二餐我請。上一次喺上水嗰度佢請啊嘛，咁就變成咗佢話我食多咗佢1000蚊，多即係一餐啦。咁我又請問你咯，咁嗰一餐成1000蚊係我哋兩公婆食咗咩？你都有份食嘅，你仲食咗打埋包添啊！因為咧河馬啦就講阿門利用佢啦，之前個聲帶啦，咁呢個阿門啦就有回應，點解會回應翻？就係話我點樣利用你啊？我幫你河馬開盈利，又請你食飯，1000幾蚊食一餐係我埋單，就有講到呢啲食飯用咗幾多錢嘅問題，又食過幾多餐飯。咁河馬啦而家又攞翻出嚟講啦，如果係大家唔係各懷鬼胎啊！有咩值得講出嚟食飯使咗幾多錢？如果真係嘅朋友出嚟食飯啦，邊個埋單啦？又有咩所謂啦？咁佢兩個咧的而且確就大家就互相利用有目的啦。而家就好明顯就係喺度互爆啦嚇！你爆我啲衰嘢，我爆你啲衰嘢，亦都係一反面就講到錢銀啦，兩個都係咁小家嘅小人啊嚇！如果你係朋友啊，今日我請你，你請我，的而且確係冇所謂。咁就算唔做朋友，都唔係攞呢啲出嚟數湊翻對方咯。即使係唔係朋友，係一個好普通嘅好普通嘅一個網友或者係生意朋友出嚟見面傾談生意或者講有嘢都唔係好似你哋咁，邊個埋單其實都唔值得攞出嚟講嘅。如果你係俾唔起錢嘅，咪喺電話上面傾。如果你係唔介意我同佢出嚟食飯傾啲咩使費嘅，就唔值得無論件事成好唔成好都攞出嚟提啦。咁呢啲先係一個正常人啦，即係君子所為啦。咁呢兩個咧就係小人啦，所以就會攞呢啲錢銀嚟計
計較啦。你食咗我幾多錢，我食咗你幾多錢啊嚇！又食又拎啊！你知嘛？講呢啲嘢喎，話佢1000蚊去買流量啊，買得好多豆喎，咁樣喎幾衰㗎！你嗰陣時200幾個訂閱啦，係因為你啊靠近我，你講明啊你黐埋我度係想我幫助你拿流量啊你就幫我申請盈利啊，就係咁簡單。你話對我冇乜企圖啊，就係想呢樣嘢啊！依家同你達到你個目的啊，你又唔承認喎，係嘛？又話咩喎？話你用1000蚊買流量啊！即係所以啲人不知感恩嘅人咪咁噶咯，恩將仇報嘅人就係咁噶咯。仲有好多啊，我都唔知從邊度講起。你都唔記得咁滯咧？係啊，仲有好多好多。總之佢就係講大話，係啦，就又講到封煙呢樣嘢啦。佢一直要求我去佢個台封煙，我一直都喺度推，我有感冒都未好我都唔係推，我實際係講我感冒未好，等感冒好先嘗試再封煙。佢依家講成冇要求。嗱，呢樣嘢啦，我就唔係話幫阿門啦，但係我要講事實。你呢個大三婆啦，當時個台啦就俾 YouTube 禁播咗7日，就過年嗰陣時，啱阿門啦就開通咗盈利，的而且確啦，阿門開緊直播嘅時候，你就喺下邊留言就自己就發喉發燉嗰陣時，我就覺得佢咧好多觀眾都講緊阿河馬啦，係咪想溝阿門啦？阿伯唔係幾掂啦，想揾個第二個啦。阿門又後生過阿伯啦，都笑咗佢幾集噶啦。咁佢上到阿門嗰度做節目，阿門咧就話何太你要唔要上嚟唱下歌啊？人哋係咁樣。當其時第一晚咧佢就冇嘅，第二晚咧係佢自己親自走上去阿門嗰度封煙，仲喺度唱講降低晒啲 key 數，喺度發晒老姣咁。阿門哥，你真係好嘅啫，可以同你呢度嚟你呢度傾下偈，我哋一齊唱下歌。仲記得話阿門哥，你覺得我唱歌好唔好嘅啫？我哋一齊去唱多啲，你教我，我去參加中年好聲音啊！你話我唱得好唔好啊？我去參加中年好聲音好唔得啊？嗰陣時係用呢種語氣嚟同阿門講嘢嘅。當其時阿門呢就未有烏小姐烏杏兒呢個女朋友出現嘅，就覺得佢根本就喺度發晒老姣，亦都係公開喺個節目嗰度同阿門講，何生佢都唔得啦！自從俾啲仔女撿走晒啲錢之後5、6次仲邊有而家都唔得啦，一次都唔得講埋呢啲咁嘅嘢嘅呢個河馬呢個賤人啦。即係冇邀請我係個封煙咁衰嘅。係咯，老公，我哋咁佢兩個啦就有啲爭拗，咁阿門就話我從來都冇主動請你河馬上嚟我呢度封煙，俾咩流量，係你自己就走上嚟我呢個台嗰度同我做咗幾集喺我個台度唱歌一齊傾偈咁就嗰幾集咧就的而且確啦，嗰幾集節目啦就好高 view 數啦，去到1萬幾 view 啦。咁阿門啲片咧就從來都未試過咁高 view，的確啦，河馬走上佢嗰度封煙啦，就好多啲網民就走入去阿門個台嗰度睇啦，好快啦，佢個訂閱就由1000幾就去到2000幾，呢個就係事實嚟嘅。咁阿門啦，佢講嘅亦都係。佢的確係有呢個心態，人哋亦都係好婉轉咁，冇話勉強你。你要唔要上嚟我呢度同我一齊做下節目唱下歌咁呢個河馬啦，自己就發喉發燉，連續去咗幾晚，亦都係嗰啲聲音啦，就好似咧就好似人哋勾佬嗰個感覺。而家啦，佢就反咬翻呢個阿門啦，就話從頭到尾你想吸我嘅流量不停咁邀請我我都拒絕過你幾次我哋行呢度有一個唔知咩人，邊行邊傾。嚟揸電話先，我收好呢個價先。
我哋行街步，俾啲人干擾到。呢兩條箭束啦，又喺條街度就做緊直播啦，開住個錄冇一啲屏啦燈。光，所以人就係好解黑嘅。仲有我初初以為佢係好人，係正義人啦，我對佢哋兩公婆讚不絕口啦。真係佢哋兩公婆係搶雙黃㗎，真係㗎。扮無知嗰個行兒第一次同我哋食飯，竟然去打開直播，我係毫無知情下，佢竟然去影我哋，佢自己將自己曝咗光，佢就依家屈成我嗰個門卑鄙到衰到又屈我擺咗同佢食飯嗰次擺咗佢行兒個相就搞到俾人起底講呢啲衰嘢喎，同人哋阿平哥講喎，個仆街幾知？因為阿平哥都離開佢啦，平哥係一路係我支持我哋嘅忠粉，之所以見我欣賞呢個所謂阿門正義人啦，咁呢佢就變成追捧咗佢啦。佢包括課金都係話學何太課金俾阿門㗎，佢喺阿門直播間留言係咁㗎人哋平課金俾佢，阿平見我課金俾佢，佢又跟住課咁樣。佢咧又喺度講啦，因為有佢啦，佢嘅呢個阿門啦，嗰啲所謂嘅嗰啲網粉啦，就課金俾佢，完全都係因為俾面阿河馬啦。咁有一個叫阿平嘅人啦，曾經都係有事實係課過250蚊俾阿門嘅。咁佢啦就話呢個阿平哥啦係佢嘅咩人啦，係俾面佢阿平哥當佢係細妹嚇。咁其實啦呢個平哥啦，好多網民都話係佢曾經嘅老契呢個河馬啦個大家都知道佢啦，係冇利益係絕對唔會同你有啲咩拉楞，有錢啦就乜嘢都得啦嚇，即係所以之前啦大家都知道佢係做乜㗎啦嚇。咁樣㗎佢依家到頭嚟仲識講阿平課咗咁好都俾我咩多謝晒阿平點解？因為咩課俾你你知唔知你知唔知平哥當我係咩人細妹嚟相稱㗎，知唔知你依家咁樣嚟蝦我，你同啲卑鄙小人咩區別真係鬧到阿門直狗咁仲有個行兒扮無知，真係天真可愛，但係一張白紙呢，同咗咁多男人都仲係一張白紙嘅，點解呢？同佢出去食飯個骨碟都唔識擺骨㗎喎，將嗰啲骨擺喺台布嗰度㗎喎，好肉酸㗎噃，話唔知嗰個骨碟可以裝骨㗎喎，話唔知係用嚟成骨㗎喎，真係幾死肉酸哎呀！嗱，呢個河馬啦，即係反轉黐土就係屎嘅人啦，亦都係一啲好冇道德嘅人啦。咁烏小姐啦，而家又俾佢數臭。之前未反面之前啦，就兩三日前就已經講阿烏小姐個人又靚又斯文又有學識人哋又信佛㗎，人哋咧知識又高好即係好值得人哋欣賞同阿門哥就兩個都好襯阿烏小姐真係好靚㗎，講到人哋如何好啦，係未反面嗰陣時，其實啦佢而家同阿門反面啦，烏杏兒呢個烏小姐啦，即係阿門個女朋友，未出過任何聲，亦都冇做過任何回應。佢而家咧就連烏杏兒小姐啦都一齊數臭，又話阿烏小姐啦同過咁多男人一齊，我都唔明佢都同過咁多男人一齊，點解好似一張白紙咁嘅？連食一餐飯哎喲真係好低俗即係話好唔衞生連孭骨都唔識得孭去個碟嗰度，孭喺張台嗰度，咁污糟咁唔衞生㗎喎！你河馬有咩資格評論人哋嗰啲食相你真係食嘢以前做親直播食嘢食到啫聲食蔗食到呸然之後話孭骨食好似豬食哨咁嗰啲片大家睇到都〜
咁佢啦就數臭阿烏杏兒啦，咁佢呢種人嘅人格啦，真係根本啦就係自己啦，真係好有問題嗰種人，亦都唔覺得自己有錯嘅，永遠都唔會接受任何意見。即係例如呢件事，咁你咁大個反應對阿門又鬧到隻狗咁，人哋同你道歉，你亦都唔接受，跟住就不停咁數臭對方啊嚇，亦都係毫無疑地咁將你有嘅好嘅又講成衰啊，反正啦你。之前你都係利用人哋開盈利，你而家就話到人哋，總之兩條木嘴啦，都係互相利用啦嘅，各為鬼胎㗎啦。之前我就講咗，睇下佢哋好得幾耐，結果經過佢呢條片啦，我就覺得佢兩個的而且確就係反咗面嘅。真係白痴得好愛。佢唔咁冷淡，你彎到咁多嘢，我唔會講起呢啲嘢咯。我只有包容佢咯。我知道人冇完人嘅，有時有啲唔識嘅嘢，咪即係學習咯，咪只能咁樣咯。佢唔係喎，佢依家唱衰我，乜嘢都佢唔係咩喎？唔單止唱衰，係而且乜嘢都屈喎。係啊，屈啊！咁衰格嘅喎，即係過橋抄板嗰啲啊！以前佢得200幾個訂閱，係一直幫下我發聲講下嗰啲黑網台咧，變搞到我啲忠粉以為佢係正義人士啦，就黐埋佢嗰度捧佢啫嘛！佢200幾個訂閱一直私底下哀求我好多次，我都唔想理佢呢個人啊！我都唔敢再相信人，我所以次次都推搪佢啊！有啲粉絲話佢靠唔住嘅，好似係啊，曾經有幾個粉絲個口中都同我講噶啦，都親自同我有講，係話佢靠唔住㗎，你小心阿門呢個人啊！我都冇聽，都係有聽，但係我都有即係佢又呢個阿門咧又講得。好啦，呢條影片啦，就呢個河馬啦，又係做咗直播，做咗個幾鐘頭之後啦，就係兩個一路就喺條街度直播，就一路互相耐不耐又攞出嚟數臭啦。咁總之啦，就反咗面啦嚇。咁反咗面之餘啦，就大家都喺度互數臭緊對方。其實阿門啦就冇乜點講，佢已經發咗個聲明，就話從此唔提河馬呢個人，亦都唔會再幫佢任何嘢。咁而家啦，我要同觀眾講嘅一樣好緊要嘅嘢係，我首先佢哋兩個係真定係假啦？咁我自己個人嘅觀點，我就覺得佢絕對兩個係反咗面。依我對河馬追擊咗年幾啦，佢呢個為人同埋佢鬧阿門嗰啲説話啦，毫無意義地咁鬧到人哋好賤種啊！呢啲咁。一般正常，阿門唔係可白，可白係你隻狗，係同你瞓埋一張床嘅一隻河犬啊嚇！咁阿門呢個人咧係本身都有幾自信，亦都係好平時啦，亦都係講到自己係如何叻，係好要面嘅一個人，而俾你咁樣侮辱啦，我覺得就絕對唔係做戲咯。咁而家啦，阿門啦之後嗰條影片播放完出後啦，就有佢啲粉絲啦就問佢，咁有一個信息咧，我就要帶俾大家嘅。咁個粉絲啦就問佢究竟咁河馬個台所有嘅盈利開通晒未㗎？咁阿門啦就答咗，包括佢自己個台啦，都係佢都未收到 YouTube 嘅錢，有萬幾蚊嘅糧就未出嘅。因為啦，本人個台就的確係又係一個幾新嘅台，咁我都係經過2個幾3個月度先成功咁成個步驟做好晒，開通咗盈利，所有嘅嘢都開通晒，亦都係收到個YouTube 嘅收入正式嘅轉賬入咗自己個銀行。咁啦，的確仲有一個步驟係唔係而家河馬啦，就以為有錢收入，有課金收入，又有廣告費就收到錢啦喎，成功咁所有都做好晒。錯，仲有一個步驟係當你第一次收 YouTube 嘅錢嘅時候，YouTube 仲要做一個驗證。
第一驗證你嘅地址，第二驗證你收一個密碼，要話俾你係地址又要係真，你收到呢個密碼同收到呢個地址嘅人又要係真，兩樣嘢，總之尾續啦，仲好多嘢仲要去做一個驗證，先會正式發放你個收入去你個銀行。如果呢啲步驟你冇做齊啦，即係等於你新開一個手機，有啲嘢你冇 set 好晒啦，你係收唔到呢啲收入嘅。咁啦，而家阿門講嘅嘢咧就絕對係嘅。河馬收雖然有咗盈利，有咗收到課金，又有廣告費，但係佢未出第一份糧。當佢出第一份糧嘅時候 ，YouTube 會 send 好多嘢，仲要佢確認，仲要佢填好多嘢嘅。咁啦，希望冇人幫佢啦，亦都係阿門啦，就唔好再俾佢到期時咧，佢知道原來未得㗎，又去翳翻阿門嘅時候咧，阿門又去幫佢啦。如果冇人幫佢啦，我相信佢而家所做嘅嘢咧都係白做嘅。YouTube 咧會一路扣住佢呢份糧，就係唔會發放到去佢個銀行嘅，除非你做好晒所有嘅驗證，咁先會收到 YouTube 嘅第一份糧，以後就會順利咁個個月都出糧俾你噶啦。咁呢啲咧就係我今日要上嚟同大家分享嘅嘢嚇。咁各位觀眾，呢兩條聲帶啦，大家都聽完啦。各位觀眾，咁今日呢條影片啦，大致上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咁啦，係大家都可以喺我嘅留言板上邊啦，就講出你哋嘅意見，亦都係可以一齊討論下。咁呢兩條木嘴究竟係真係嗌咗交啊，定係喺度炒流量啦？咁亦都可以大家都講下自己嘅意見，或者分析下你哋嘅睇法。每一個留言啦，我都會回覆你哋嘅。咁今日就大致上同大家講到呢度，記得鍾意我呢條影片嘅就幫我留言訂閱，然之後將我呢條影片發放出去。多謝晒各位觀眾嘅支持，今集就嚟到呢度，拜拜。